弟兄姊妹，心靈珍寶今日嘅主題係怎樣瞻仰主第一部分。我哋嘅靈裏面有好深嘅心思，能夠同神相知，體會佢嘅心。我哋瞻仰神嘅時候，可以操練一眼看主，向榮耀中嘅主禱告，並且好似希伯來書第4章所講，坦然無懼咁嚟到施恩嘅寶座前，得憐恤，蒙恩惠。天上嘅事其實離我哋好近，而且同我哋有最深嘅關係。我哋好需要天上嘅資源去過每一日嘅生活。天上嘅事就係主坐喺神嘅右邊，佢係大祭司，為我哋祝福代求，幫助我哋進入新約嘅福分。我都講一啲瞻仰方面啦，因為操練中實會講呢啲嘅。嗱，我一眼望住，即係神做我真係好好啊！佢做我哋點啊？我個心實好厲害個心思思想。最未信嗰人啊，都可以發現咁多嘢。嗱，我信得主，係咪更厲害啦？好厲害！神做我哋，你個靈嘅有啲好深嘅心思。關人幫神嘅心思兩樣都有，除咗人嘅靈，我知道人裏邊嘅事；除咗神嘅靈，我知道神佢靈裏邊嘅事。但係聖嚟咗，佢已經將永遠就將呢個永遠嘅靈擺喺我心中，我嚟就幫佢啦，最相知噶。佢使你啦，體會到神佢自己，你有思想關神嘅事同埋啦，體會到佢自己噶。咁神邊個有想像力？呢都係喺晒心思裏面。如果冇想像力，都冇乜發明啊！你想像咗，你未做出嚟，已經先係諗到先有啲喎。咁想像力好厲害噶。你唔好以為天上嘅嘢離我度好遠啊！歌羅西書第3章噶，第1至4節嗰度係乜？試驗天上嘅事。我先幫你講一啲先，再講瞻仰嗰度先啦。不過講我一眼望住啊嘛。呢個就係好寶貴，係我就好有難處啊！然禱告啦，因為啦有禱告咩叫裏邊，但聖經講係向我哋咩啊？邊個啊？天上嘅父係咪？但係一個啲崇書啊，一個話向裏邊噶。我唔係話我唔相信主喺我裏邊住啊，神住喺我裏邊，我好寶貴。但係我搵唔到聖經叫你向裏邊嘅神禱告，向裏邊嘅主禱告，一句都沒有。只要舉手都係向住上噶。如果係你向心裏面，你可能要插心噶，指住裏面啊。因為手勢應該係表達出你嘅咩咁啊，同好危險噶。嗱，你向得裏面嘅主禱告，係咪我都可以向你裏面嘅主禱告啊？咁所以我呢個難處咧，所有信息你冇講到呢樣嘢，但係我有一個難處，將我解決咗，就一眼看住，我向榮耀中嘅禱告。聖經講得太清楚，天上的神就喺舊裏面一次講到，咁嚟地上主嘅時候嘅天上的父，就係聖經講舉手，主都係舉目望天，唔會衝突噶。咁所以咧，一眼望主就係啦，但係我睇榮耀中嘅主，因為佢話我係天上嘅父，咁佢而家喺新耶路撒冷裏邊噶。咁聖經有句話我嚟到咩啊？施恩寶座前。我得憐恤蒙恩惠，就隨住幫助。希伯來書第12章啦，講咩啊？你係嚟到錫安山永生神嘅城邑，嗰個有啲嘛？審判眾人嘅神，就新約嘅中保，同佢所灑嘅血等等啦。我哋點樣嚟到咧？我哋喺度做點解我會去到新耶路撒冷嘅咧？去到佢城邑，就去到神面前。我哋點嚟施恩寶嘅時咧？我而家未飛上去。就係你心靈嘅情況，佢做咗你個心，你可試驗天上嘅事噶嘛？你可以想象噶嘛？嗱，唔係想象就係喺度，好似咧靠想象，好似啲假嘢喺度想象，唔係嗰個意思。而你嘅心根本就係俾吸引住嗱，所以佢俾個想象力啦，
係好有用啊，好有幫助。唔單止發明嘅，就使我體會嘅，就係話體會到嗰啲真相。咁咧，你唔好似天上離開好遠。有時講天上，哇，好遙遠啊！實際上啦，點解我哋簽唔天上嘅事咧？頭先讀咗，就點解尋求天上嘅事咧？咁你點得啊？又唔飛得上去，攞唔到嘅。你尋求咁遠，咁你思念嗰啲係咪真係好似太離地啊？凡眼見嘅嘢唔係幫你最近嘅，眼見係咪身外物啊？因為你眼見啊嘛。嗱，嗰嘢幫你有幾近咧？天上嚟，我哋真係太近啦，實係最近。我點解思念天上嘅事咧？就求天上嘅事咧？因為天上嘅事幫你而家，你每一日有最重要關係，同你而家今日同你需要天上嘅資源嚟過你今日你而家生活。一啲唔遠啊！而且天上嘅事係太重要、太致命喺你每日嘅生活裏邊。所以第二章佢咩就想地上勝過啲情慾，地上嗰啲嘢點勝過啊？唔係用翻地上嘅勝過地上嘅嘢，而係真係你可以得到天上嘅嘢，享受天上嘅嘢，勝過地上嘅嘢。係幫你太有關係，一啲唔離地，係最實際嘅，冇嘢實際過呢樣嘢。我生命都係喺度經歷緊。天上事有咩事咧？太寶貴太多。頭先讀過咩啊？佢話那裏有基督坐喺神嘅右邊，起碼你應該諗到主自己。如果基督坐喺神右邊，你應該諗到阿爸喎。主話成了，佢洗淨下罪，佢你坐喺我右邊。阿爸愛到佢咁厲害，差個愛子嚟為永生為人，走上十字架，解決你完全冇任何人、任何嘢可以解決嘅最厲害罪嘅問題。應該最大嘅問題，解到咁乾淨，洗淨晒，佢就坐喺神嘅右邊。希伯來書第1章，佢你坐在我右邊，太榮耀愛嘅勝利，佢愛神愛你，使神嘅愛夢、阿爸嘅愛夢成就，而且你係佢愛夢嘅主角。一次永嘅屬於就係唔使第二次。佢再嚟就係要踐踏仇敵，從此等我佢仇敵做腳踏。天上嘅事，佢坐喺神嘅右邊啦嘛，所以你要諗到神自己，應該咁愛你嘅爸，咁仲有阿爸其他方面啦。你要諗到基督主自己，講基督兩個字咧，已經係咩咧？佢永遠成為人先做咗基督，基督就佢係你永遠嘅大祭司，佢係你嘅先知。今日佢救你噶喺心中。就佢哋做祭司咧，使進入新約福分裏邊，但係你要配合噶，你要揀噶，時都要，你要唔要？好重要啊！佢做君王，你充滿盼望，佢會掌管晒，佢而家都係統管住一切，但係佢有日佢要話一切都喺腳下，但係我哋幫我一齊做王噶，佢喺神嘅右邊，佢喺嗰度為你活着，顯喺神嘅面前，太厲害，好多方面，咁佢話你。祈求去祝福，而家我更加了解祝福一定包括咗新約嗰啲福分，一個新約嘅福杯，大祭司其中一樣佢好要我哋進入新約福分裏邊，